錦田俾我嘅印象不嬲都係古色古香，有好多舊嘅建築啊、舊嘅祠堂咁樣。不過最近呢度有新嘅事物可以俾我哋參觀喎，就係超過70幅嘅壁畫，佢哋散佈喺區內唔同嘅地方。今日我就同大家揾佢哋出嚟，逐一打卡。喺錦田市中心附近嘅商店有好多呢一啲嘅壁畫分佈嘅地圖，仲有 QR code 連接網上版。跟住地圖好容易就俾我發現第一幅嘅壁畫，呢一幅將傳統建築結合壁畫。另一幅畫風一變係好多卡通嘅貓，究竟點解會畫呢一啲畫呢？係唔係因為有啲故事喺背後呢？我都係請翻成件事嘅發起人郭老師帶我哋認識一下啦。呢幅牆令到我2、3晚瞓唔到啊！點解呢？因為我收到個資訊話可以畫呢個牆嘅時候咧，我實在當一刻咧係非常之感動㗎。當陣時咧，我係好想咧係畫一啲好大嘅牆啦，因為有效果啊嘛。咁呢幅畫咧係壁畫村裏面咁多幅畫咧，係其中一幅係最長嘅，又多人參與啦。咁啊閒閒地每次都20-30人嚟一齊畫㗎，將春夏秋冬就夾埋咗一齊。咁同埋咧，就將一啲具有鄉村特色、象徵意義嘅，譬如呢金字頂嘅屋咧，就擺咗落去圍邊咁樣樣。呢啲咁樣側邊扣樓嘅衫，然後戴一頂帽，呢個係以前錦田啲原居民阿婆嗰啲裝束嘅。呢一幅咧就我自己好感動啦。點解咧？因為呢個咧係畫我阿爸阿媽嘅。曾經有個咁嘅情景而俾我家姐偷拍咗，我就望到啊，原來爸爸媽媽個關係咁好嘅，將呢個意念咧擺落去，其實好多錦田嘅老人家啦，或者原居民啦，對呢個村都好有感情嘅，就好似兩公婆咁樣。當我知道呢個牆可以畫嘅時候咧，咁我都有少少擔心嘅，因為前面咧有3個垃圾桶嘅，是咧就要喺個垃圾桶面前去畫嘅。咁我哋畫咗啲壁畫之後咧，佢哋咧就因為好欣賞啲壁畫咧，佢哋就會將啲垃圾咧或者啲冇用嘅用品咧去搬走，咁等人哋行過可以欣賞到個壁畫咯。嗱，呢幅咧叫做玉心之樹嘅壁畫咧，畫嘅時候咧，其實就係想幫老師加油嘅。嗰一段時間咧，亦都有老師因為工作壓力啊、各樣啊係輕生啦。呢一個咧壁畫嘅概念咧係希望咧市民一人畫一個心去幫老師打氣。咁我哋畫嘅方式咧同其他壁畫唔同嘅，我哋擺咗個街站，將唔同嘅顏色擺咗出嚟，係畫筆準備好晒。咁咧市民咧行過咧就可以畫一個心落去。當初點解會開始喺錦田畫壁畫？背後會唔會有個故事喺度㗎？咁呢個故事咧都幾個人嘅。咁我自己喺2014至2016年咧，其實就係人生低谷啊。咁啱咧喺自己工作嘅崗位教員休息室嗰度咧，就見到有一張海報張貼咗出嚟。咁咧就話可以俾老師去申請一個資助去實現夢想喎。咁我當陣時就覺得，咦，有人俾錢自己實現夢想幾好啊，不如試下啦。咁我自己主修都係藝術啦，咁我希望我用翻我嘅長處，可以做多少少貢獻，諗住喺個社區度畫壁畫。當初揀錦田會唔會有咩原因㗎？其實咧，我揀錦田嘅原因咧，係佢環境好適合畫壁畫啊。因為我哋畫嘅時候咧，就要顧及嗰個高度啦，咁要矮矮地先得嘅。咁一個村屋嘅格局咧，就可以俾到我哋好方便行埋去就可以畫到啦。只要業主可以嘅咧，咁其實我哋就已經可以畫㗎啦。咁去到咧一開始畫頭嗰1-2個月咧，慢慢就已經咧有行過嘅市民啊，或者行過嘅遊人啊，會問啊，可唔可以一齊幫手畫啊？咁咧就係咁樣就開展咗。本來我冇預計到係原來可以有義工加入嘅。呢幅牆咧好深刻㗎，因為咧有100
大班長者啦，差唔多20-30人啦，咁亦都有咧係中學生啦，10幾人啦，咁樣一齊去幫手畫嘅。咁我見到啦，2代共融啦，再加上我哋畫嘅時候，其實係好熱嘅夏天嚟㗎。隔離商鋪嘅人咧就攞啲風扇出嚟咧，擺定喺度吹我哋。咁我感受到呢個社區嗰個互助啊，畫成點我自己就覺得冇乜所謂嘅，反而係咧更多人參與，同埋咧對社區有一個正能量，咁對我嚟講咧就已經係 bonus 啊！幾乎每逢假日，只要天氣許可，都會有義工嚟到錦田呢一度幫手畫壁畫。成個團隊嘅義工總數超過200人。呢一幅畫緊嘅壁畫，郭老師曾經連同香港大學社會科學學院嘅黃教授帶領過一班自閉症嘅學生嚟到呢一度參與畫壁畫。我想問下，當初點解你會參與畫壁畫咧？其實咧，我本身就唔識阿郭老師嘅，不過有一次見到佢班義工喺度畫畫咧，我就主動去同佢哋傾下偈啦。咁點不知原來發覺咧，佢哋班義工入邊咧有一個其中都係一個治療師，就曾經係用畫畫咧去幫一啲自閉症嘅小朋友。就邀請咗郭老師同我哋香港大學嗰個社會科學系嘅同事一齊傾偈，去 brainstorm 下，諗下有冇一啲嘢可以一齊做啦咁樣。如果可以帶到一啲有自閉症嘅小朋友同埋佢哋家長入嚟參與呢個壁畫村度畫畫咧，我哋可以諗下究竟會唔會令到班小朋友啊，佢哋可以嚟到一個新嘅地方，學到一啲新嘅嘢咁樣。同埋因為呢度都好多人經過，咁其實自閉症小朋友好多時都好怕同人哋溝通。咁所以我哋又諗下究竟咁樣可唔可以令到啲小朋友擴闊佢哋嘅眼光咧？咁我哋發覺有好多啲自閉症嘅小朋友，佢哋因為佢哋觀感同我哋唔同啊，佢哋可以有一啲好特別嘅一啲技巧啦，或者一啲能力啦。有一個其中咧就同我哋講話，原來佢媽媽發覺咧，佢好中意畫畫，同埋咧佢可以咧對顏色嘅敏感度咧係比平常人高嘅。咁譬如郭老師有一次溝咗一啲油。咁啊，其實做一次啫，嗰個小朋友係可以原本咁樣差唔多100%咁樣溝翻同一隻色嘅油翻嚟。咁所以呢一個係我哋冇諗過會出現嘅一件事咯。其實咧，而家越嚟越好多研究發覺咧，當一個人可以好專注咁做一件事咧，尤其是我哋正向心理學咁樣講啦，當一個人好專注咧，佢就有一種叫做沉醉於自我嘅時間。其實當一個人可以好沉醉咁做一件事咧，佢係可以忘記咗好多啲煩擾嘅嘢啊咁樣。咁啊，尤其是當你可以好畫啲好細微嘅嘢咧，係一個可以好專注嘅環境嗰度咧，係可以減低好多壓力咯。喺呢一條村度要揾到咁大嘅牆壁去做創作，最緊要都係得到村民嘅支持。我有爬上去嗰度入嘅。村長鄧先生就有份協助村針引線，仲試過親自畫埋一份添。當初係點樣接觸得到郭老師去畫壁畫呢件事咧？郭老師咧就同錦田長村嘅父老咧就傾開，想喺呢度畫壁畫。咁啱啱我就上任咗做村長，咁所以咧父老就將嗰件事就交咗俾我。點解你會去支持佢嘅咧？郭老師嗰個壁畫村嘅意念非常之好啦。佢話俾我聽，佢係同香港大學合作，就俾啲有特殊需要嘅學生做一啲嘅親子活動嘅。你覺得畫壁畫呢件事咧，對於呢個社區有冇啲幫助或者作用咁樣咧？基本上佢美化咗我哋一啲好古舊嘅牆壁啊，係咪？特別係咧引咗好多本地嘅遊人嚟啦。咁其實呢個咧都係喺某程度上係對於本土經濟啊，喺呢度啲商店啊、食肆啊，咁有少少幫助嘅。一入村佢見到你啊，就打個好好嘅招呼，好醒神嘅，即係呢一種親切感咯。咁令到我呢2年幾咧，差唔多3年啦，畫壁畫係感受好深。自己本身已經攞咗好多正能量啦，然後呢一個嘅壁畫嘅平台咧，又可以將呢個正能量推導出去。咁我覺得我自己了咗一件叫做心願啦。其實開頭嚟嘅時候咧，淨係諗住嚟睇下啲壁畫或者嚟打個卡咁樣。但係慢慢聽完唔同受訪者佢哋講完之後，我原來知道呢一啲壁畫嘅背後都係一個故事。佢帶俾唔同人有唔同嘅意義。可能佢帶俾呢度嘅居民係一個舒適嘅生活環境，而佢帶俾郭老師就係一個夢想嘅地方，而佢帶俾我嘅就係一個鼓勵。佢話俾我知，只要堅持去付出，總會有一日有回報嘅時候。